真係犀利啦！成個錄影廠咧都熱鬧晒，除咗人山人海之餘咧，仲人才濟濟啊！事關咧，我請咗 Cookies 嘅9位成員上嚟啊，同大家咧見過面嘅，不如同大家打聲招呼咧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啦，其實咧好多觀眾咧都問我 Cookies 咧點解要由9位成員組成啊？不如趁呢個機會同大家解釋下咧。因為長長久久咯。其實唔係嘅，咁其實因為公司安排9個咧，係因為費事即係8個啊咁好似咁整齊咁樣咧，9個可以特別啲，同埋9個咧係可以代表5個即係9個人嘅唔同味道咯。即係9種味㗎，係啊嗱，其實咧喺 Cookies 之前咧，你哋係咪互相已經認識嘅咧？咁其實我哋係嚟自各方各界嘅，有啲就 model agent 啦，有啲就歌唱比賽啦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之前就唔認識啦，咁但係有啲可能 model 同 model 之間就會識咯，咁所以都係training 嘅時候先認識㗎我哋。其實大家點解你哋會叫 Cookies 咧？我都好想知道，係咪你哋好中意食曲奇餅啊？定係有其他原因咧？咁其實咧，公司之前組合即係做呢一對曲奇餅嗰陣時咧，其實係希望我哋9個人都有自己唔同嘅性格啦，咁可以俾到觀眾新鮮感啦。咁同埋如果你話我哋中唔中意食曲奇餅，其實我哋9個都好中意㗎，因為咧成日咧可能啲fans 送啲曲奇餅啊，我哋個個都爭食。有冇試過收到啲好特別嘅曲奇啊？其實特別嘅曲奇啊，我諗親手整，可能有啲係親手整咯。咁我有陣時食啲都好好味嘅咯，即係從來未食過咁好味㗎咯。有冇試過收到啲曲奇餅咧，係寫晒你哋唔同嘅人嘅名㗎？我記得咧有一個我哋曾經有一個 function 咧，係真係即係有呢個活動係整曲奇餅啦。咁真係會每一塊曲奇又寫住我哋個名，好得意啊！嗱，我知啊，今晚咧 Cookies 除咗人齊之外咧，仲做足呢一個準備功夫喎。帶一首歌上嚟送俾我哋，可唔可以介紹下？我哋首新歌咧叫《宇宙最強》啦，咁就係一首勵志歌曲嚟嘅，即係叫人唔好放棄啊！就算運氣唔好嘅時候咧，都要堅持咁樣嘅。即係一首勵志歌嚟㗎。咁我哋一齊嚟聽下 Cookies 嘅《宇宙最強》。雖然咧都好多新面孔出現㗎，而今年咧就特別多呢一個女新人啦。而你哋9位成員咧都係女仔嚟嘅喎，你哋點樣可以突圍而出先？咁我諗我哋突圍而出咧，就因為有9個人，咁我哋9個人咧會俾到觀眾好多新鮮感啦。咁每一次出嚟咧，可能都會見到我哋有唔同嘅衫啊、唔同嘅舞步啊，咁大家都會留意我哋咯。嗱 Cookies 咧好多成員都拍過電影啦，又拍過劇集啦、music video 啊、model 咁。如果要你哋9個人一齊做嘢咧，你最想做啲咩工作咧？我諗我哋每一樣工作都咁中意去做咯，其實最主要係因為我哋9個人成日一齊啦，咁好開心咯。嗱，我知你哋近排咧就同阿 Alison 又拍過電影啦，又同阿安仔拍緊呢一個劇集喎。咁其實咧佢哋2位前輩俾你嘅印象係點嘅咧？Stephy 答下。其實佢哋，我覺得佢哋2個都好人咯。咁 Alison 就我覺得佢好勤力咯。咁因為佢亦都教咗我哋好多嘢啦。咁同埋佢中文唔係幾好，咁所以但係佢都好勤力咁去努力咁去學嗰啲對白嗰啲咯。咁安仔就覺得佢個人好 nice 啦，對我哋好好啦。咁其實之前對佢咧就覺得佢好嚴肅嘅個人，咁但係到最後覺得佢好搞笑咯，成日都爆肚講啲嘢咧，搞到我哋好開心咯，令到。嗱，嗰套電影我都有睇啦，我就知阿 Stephy 同阿 Alison 咧就比較多呢一個對手戲嘅。其實咧當中有冇啲咩趣事發生咧？趣事我諗係喺劇情上面嘅嘢啦。咁有一幕咧，咁其實佢係講佢係一隻鬼嚟嘅。咁佢有一幕要上我身嘅時候就要錫我額頭嘅。咁其實嗰幕我覺得其實本來係幾浪漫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髮型嘅關係咧，我嗰時係梳音嘅。咁佢咧要咁樣揭開我頭髮嚟錫咧，咁就變咗我頭髮就中間隔咁樣，最後肉酸咯。咁就破壞咗成個氣氛咯。有冇忍唔到笑啊？有啊，有 NG 到咯，開窗簾覺得好笑咯。NG 咗幾多次啊？咁都2-3次咯，都。係咯，我見到咧 Cookies 嘅成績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好㗎。除咗好多 fans 支持你哋之外咧，屋企人又好支持你哋啦。除咗你哋要多謝 fans 之外，你最想多謝邊一個人咧？你講先。其實我諗我哋要多謝我哋嘅公司咯，因為公司嘅人俾咗好多機會我哋啦，去嘗試咗唔同嘅嘢啦，即係拍戲啊、拍電影啦、即係跳舞啊、唱歌各樣嘢啦。咁好多謝佢哋咯。咁另外我諗好多謝我哋嘅父母咯，因為佢哋即係冇俾到壓力我哋之餘，都好支持到我哋咯。好，同 Cookies 傾住咁多先，轉頭翻嚟我哋一定會陪住大家㗎。